我而家嚟到 Hamilton， 一個對我嚟講非常之重要嘅地點。呢一度係第一間 Tim Hortons 嘅發源地，就係呢個位置。呢個就係添仔啦。最出名嘅就係佢哋嘅 Double Double 啦，即係雙份奶油雙份糖。1964年，即係 Tim Hortons 34歲，響安省 Hamilton 開設第一間小型嘅冬甩咖啡店。149已經包晒咁多樣嘢啦。Tim Hortons Memory Lane。Tim Hortons 嘅鐘係咪淨係依度先有得賣㗎？嗱 ，Open 7 day， 呢隻杯淨係依度有得賣嘅啫喎，即係有幸地佢哋嘅第一店咧，其實我覺得都幾特別嘅。番外篇又到呢個位置啊，係咁先啦。1, 2, 3, Some say that love don't hurt, but I've got you stuck in my memory. Some say that hearts come first, but they've never known what it's like to be in love at 20 years old. We kiss in the rain till we catch a cold. Some say that love don't hurt, but I want you back, 'cause I've got you stuck in my memory. 失敗我而家。喂 ，Hello， 大家好，我係 Q 亞老師，但係揸咗咧大概個零鐘車之後咧，我而家嚟到 Hamilton， 一個對我嚟講係非常之重要嘅地點，每一日都係用緊佢嘅服務嘅，就係而家我身後邊呢一間 Tim Hortons。有乜特別啫 ？Tim Hortons 咪又係咖啡店一間，喺加拿大應該冇人唔識得 Tim Hortons 啦啩？可能會比麥當勞更多都唔出奇。嗱，而家成個加拿大嚟講咧，總共係有4600幾間 Tim Hortons 嘅。咁最主要就係賣呢個咖啡啦、三文治啦、漢堡包等等啦。咁我相信大家咧住得喺呢一度嘅話咧，一定有食過佢嘅嘢啦，係咪？咁啊話説咧 ，Hamilton 咧當年咧喺呢個 area 咧係一個工業嘅城市嚟㗎。咁啊呢個工業區當然有工人啦，你要醫飽佢哋嘅肚就梗係咖啡、奶茶、三文治、漢堡包呢啲係最簡單。而 Tim Hortons 每一間店咧都寫住1964㗎，就係呢一度，呢一度係第一間Tim Hortons 嘅發源地。喂，點解咁新淨嘅？咁啊當然啦，佢係有重新翻新過嘅 Hamilton since 1964啦。呢度咧都會見到有張相嘅，呢張相咧就寫住啦嚇，冬甩啦係咪 ？Tim Hortons 啦，1964年5月17號開足7日 ，fresh coffee 同埋冬甩嘅 ，exactly 就係呢一個位置啊。我哋去探添仔啊，日日咁樣過。又真係喎，嗱，1964年咧嗰陣時咧就依間係第一間啦。就係呢位仁兄，多倫多 Maple Leaf 其中一個球員，就係 Tim Hortons 啦。而家咧就已經4000幾間㗎啦，響全個加拿大。真係冇咁。20幾年前我飲親咖啡淨係 Starbucks。我相信大家對 Tim Hortons 呢個名字係唔會陌生嘅，亦都變成咗加拿大咖啡嘅代名詞啊！最出名嘅就係佢哋嘅 Double Double 啦，即係雙份奶油雙份糖。老實講，我就試過咧，唔係好頂得順，實在太甜啊！Tim Hortons 本人響1930年出生於安大略省北部 Cochrane 科克倫鎮，亦係一個非常之有名氣嘅北美曲棍球明星啊。Before the coffee and donuts, there was hockey. Jimmy Horton at the blue line. Born in Cochrane, Ontario in 1930, Tim Horton rose to fame as a member of the Toronto Maple Leafs in the 1950s and 60s. Henri Richard gets a ride to the boards from Horton. The 5'10" defenseman 喺 Toronto Maple Leafs 17年嘅職業生涯當中啊，贏咗4次 NHL 最高榮譽嘅 Stanley Cup。去到1964年，即係 Tim Hortons 34歲，響安省 Hamilton 開設第一間小型嘅冬甩咖啡店，亦都以佢自己嘅名字啊 Tim Hortons 冬甩 Shop 咁啊作為呢個店名。以佢響冰球界啊一時無兩嘅知名度啦，一開幕就已經極受歡迎啦。有冬甩加上新鮮咖啡呢個絕配之餘呢，並且堅持沖出嚟嘅咖啡係唔會超過20分鐘嘅，超過20分鐘嘅咖啡呢係會倒咗佢嘅。到今日嘅 Tim Hortons 呢，仍然係保持住呢一種傳統啊！我最估唔到嘅一個咁 fit 嘅球手，竟然鍾情於冬甩。去到1965年呢 Ron Joyce 睇準商機，揾 Tim Hortons 合作，將 Tim Hortons 變成連鎖式經營，急速發展。只不過咧，又係嗰句啦，好景不常。Tim Hortons 本人啊，於1974年，即係響佢44歲嗰陣時咧，因為醉酒超速駕駛，響安省嘅 QEW Queen Elizabeth Way 高速公路發生車禍身亡。
Tim Horton 遺下佢嘅太太啦，同埋5名嘅子女，而佢其中一個女兒呢，後來就跟合作人 Ron Joyce 個仔結婚嘅，真正嘅由拍檔變為親家啦。最後奉勸大家，酒後駕駛害己害人，不如考慮下轉飲咖啡啊！琴日咧，我哋都去過 Maple Leaf 嘅主場啊 ，Scotiabank Arena 咧係3個球隊嘅主場，就係有呢個 NBA 啦、冰上曲棍球啦，同埋呢個網棍球。呢個就係冰上曲棍球球隊嘅主場。我哋而家入去睇下，睇有咩食先？地下呢一層咧，同平時嗰啲 Tim Hortons 係冇分別嘅，都係冬甩啦，有嘢飲啦。牛角包咁樣咯，原來 Tim Hortons 呢度又係有 locker 可以攞 skip the dish 啊 ，Uber Eats 啊，速遞員去喺度攞，有啲似元朗麥當勞2樓咁樣。上到2樓咧，大家可以見到嘅呢一個 cashier 就係當年1964年嗰陣時嘅 cashier， 佢依家保留翻喺度，佢有當年嘅櫃啦。當年佢哋有啲甜點咁，好似而家好似冇咁正嘅。我中意呢一個時代嗰啲。係喎，嗰個時代嗰啲正啲喎。嗰邊就係專賣冬甩125咁，即係代表咩咧？一個半子係咪嗰啲？一個2毫半啊。咁35係代表咩咧？即係3毫半子啊？係啊。呢啲收銀機咪我哋而家都會見到嘅收銀機。餅鋪啊。應該唔係呢啲嘅，嗰陣時未有嘅我估。好似而家嗰啲餅鋪嗰啲。QB。即係餅鋪嗰啲咧，而家係喎，都有啲似喎，149已經包晒咁多樣嘢啦。咁冇理由1個4毫9好貴嘅喎，冇可能嘅喎。1個4毫9好貴咩？應該唔係1個4毫9喎。Special 喎，人哋做。係咪1毫4仙9啊？有1蚊啦，定係？做餅嘅冇佢，咦都有 Gingerbread Tim Hortons 當年服務員嗰件衫啊，嗰陣時嘅袋啦。即係有個 Tim Hortons 嘅樣喺度喎，女士嘅 uniform 就喺呢度啦。喂，啲杯咧幾型啊，我覺得可以出翻復刻版喎。喺呢邊咧叫做 Memory Lane，可以睇翻咁多年 Tim Hortons 嘅歷史就喺呢一度啦。Memory Lane 先1964，喂70年代服裝都幾有型啊！我有啲衫都係類似咁嘅。我反而中意呢個年代啲袋㗎，你睇下幾用心，係咪好靚啊？喂，有 Tim Biscuit 㗎啦，咁快有 Tim Biscuit 嘅咩？70年代有 Tim Biscuit 㗎啦，賣到而家喎，細細粒嗰隻啦。當年服務員個樣，哇幾靚女喎呢個，應該而家變咗阿婆啦，應該。佢當年嗰件衫啦，呢個非常之出名嘅球員，東甩個袋都幾靚。1個4毫9冇理由咁貴喎，1個4毫9好多錢嘅喎。呢個 Tim Biscuit 好得意喎，有乜乜添乜乜，呢啲杯用嚟飲可樂都幾正。大家有興趣咧，就可以嚟到呢一間第一間 Tim Hortons， 就會可以見到有一條就叫做 Memory Lane。咁係一個museum仔咁樣啦，淨係呢一間鋪頭先至有嘅。80年代進化版好似唔係進化得好多，冇乜太大分別喎。哇，要着西裝打呔喎，原來咖啡機喺屋企啦已經。呢啲杯都幾靚啊，其實。哇，仲會出埋銀碟嘅喎。有 Tim Hortons 嘅 juice 喎 ，orange juice。誒，呢個係個圍裙嚟嘅喎，好似。由2001年啦，跟住落到嚟啦。真係寫咗科。2003啦，2005啦。2009年啦，落到去呢邊2014，好似越嚟越冇乜品味，我覺得。唔知點解我中意2008年呢個咯，好有型咁咯。佢有出呢個燉雞嘅喎，再新穎啲啦。哦嗱，紙杯就喺呢邊啦，有1997年啦，嗱上面嗰啲係1991年啦。有冇啲再耐啲㗎？佢2000年嗰啲都已經係好似冇乜太大分別啦。2014咯，呢啲咪抽獎杯咯。而家呢個地區咧就叫做 Hamilton，就係一個工業區嚟嘅。而家呢度你都可以睇到有啲相係當年工業區究竟係點樣嘅。咁 Tim Hortons 最主要梗係咖啡啊、麵包啊、donuts 俾啲工人食啦。1973年嘅服務員，哇 Tim Hortons 都幾似明星喎，幾有型。嗱，所以真係我就嚟到加拿大，其實都係5年幾嘅時間啦。不過我可以話俾大家聽，我飲 Tim Hortons 嘅咖啡咧，應該點都有1000杯㗎啦，所以 Tim Hortons 嚟講對我都幾好嘅印象嘅。咁今次有幸地就嚟到咧佢哋嘅第一店咧，咁我自己覺得都係一個好難忘嘅經驗，亦都可以睇到咧，佢當年嘅情況原來係咁樣嘅。咁今次呢條片咧可以同大家一齊分享下咧 Tim Hortons 嘅歷史啦。其實我覺得都幾特別嘅，現在嘅 Tim Hortons 嘅杯。
哦，都幾靚喎！呢啲呢個令面喎，幾特別喎，我未見過呢個。I love Canada。咦，仲有呢個咁成個蠟燭咁樣？呢個陶瓷嘅乜乜啊？呢度寫係聖誕嗰啲花花嚟喎，呢個。仲有 Tim Hortons 嘅鐘嘅，係咪淨係依度先有得賣㗎？呢個就係依度嘅 logo 咯，即係想當年嗰個 logo 嘅印象喺度咯。有依度嘅 logo 喎。嗱 ，Open 7 Day 有依度嘅地址喎。呢隻杯淨係依度有得賣嘅啫，真係。我哋喺依度開始嘅。有咩寫價錢嘅咧？我冇寫價錢嘅。我有興趣喎，買翻隻平時用嚟飲咖啡都幾好喎。乜嘢？Timbits，你知唔知而家你已經嚟到呢個1964年嘅 Tim Hortons？我係咪好老啊？佢唔明你講咩喎？有幾多個冬甩？係咪好靚啊？可以切做到 cream 㗎，而嗰邊仲有蛋糕喎。定係你中意食呢啲冬甩咧？都係中意食呢啲冬甩。咁你即係攞翻樓下咧，佢全新嗰間 Tim Hortons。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番外篇嘅話咧，咁啊記得俾個 like 啦，記得 comment 留言啦，記得 share 俾你哋朋友聽，話俾你哋朋友聽，喂 Tim Hortons 原來係咁樣嘅喎，原來以前係咁樣嘅喎。咁今次嘅分享就到呢度為止啦，大家記得 follow 翻 Facebook 同 Instagram 啦，咁有啲咩最新嘅消息咧，都會喺嗰度通知大家嘅。跟住咧我就繼續拍其他嘅行程啦。咁呢個番外篇就到呢度為止啦，係咁先啦，拜拜。It never gets me